暗瘡爛面好翻晒，起碼 at least 佢去咗紅，佢冇嗰啲一粒粒好紅腫嗰啲啊。我個仔12歲，叫做發育時間啦。我問咗佢噶啦，你用我面膜可唔可以播個片出嚟？佢俾我播，我陣間會俾你哋睇。我覺得如果你頂得順嗰個味道咧，係 OK 嘅，即係佢係有少少酸酸縮縮味嘅。嗱，大家有追開我個台，我爛面啊，你記唔記得我爛面啊？爛到成條成揼夸咁樣咧。跟住咧，我係搽臭水搽好嘅。臭水佢係本身咧，佢嗰間公司咧係專係研發一啲嘅叫做糖尿病嘅病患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哋亦都用咗呢一個咁嘅元素咧，去研發咗呢一隻叫做臭水呢樣嘢啦。但係你要諗下喎，點解呢啲酸酸縮縮嘅味到而家都可以大賣幾百萬支啊？佢真係對爛面有幫助。但係有某一啲嘅情況，我爛面喎，但係我又唔想成樽臭水，即係因為都幾大樽噶嘛。用啲乜嘢嘢咧？臭水面膜。呢個面膜係啊，我覺得真係好好用。用完臭水面膜嗰啲想出去啊，佢話佢可以嘅。佢本來唔用嘅時候，你見唔見到佢啊？成面大粒暗瘡係爆出嚟。你見唔見到佢自己額頭啊？重災區啊，粒係大粒咧，見紅噶。之後嗰晚咧，我攞咗盒臭水面膜翻嚟，一包裏面有4片。第一晚試完之後啦，我即刻同佢試嗱，即席示範，我真係揾個仔嚟示範。就算隔住個 mask， 你都見到啲暗瘡係大粒，真係大粒。佢係直情有啲龍頭啊，佢生完又生，生完又生，下巴都係重災區，你哋見唔見到？跟住用完第2日望一望，即刻消晒腫，但係仲有嘅。跟住啦，喂，我見冇咁紅，乘勝追擊再敷。哇！第2日你見唔見到啊？再消腫，再消紅，但係你都會見到有幾粒嘅，有幾粒勁嘅。再敷埋第3日、第4日，你見唔見到皮膚？我覺得佢唔係幾穩定嘅，係啦，你見唔見到都仲有少少？你見唔見到？大家睇下，少少咯，少少印咯，你見唔見到少少？連續用咗4日，用咗1包，暗瘡爛面好翻晒，起碼 at least 佢去咗紅。佢冇嗰啲一粒粒好紅腫嗰啲啊，因為嗰啲好乞人憎，嗰啲係生完會再生，生完嗰位會再生。應該我覺得佢用2包至到3包咧，已經係好啦。呢個係發生喺其實上個禮拜，哇，4日咋，已經好翻，我諗好翻7-8成，係因為佢真係幫到大家。佢1包裏面咧，佢就有4個嘅，係啦，有 cut 頭嘅，第1條線，第2條線，我哋搣咧，首先搣第1條線先嘅。你唔用過你唔知啊，因為我個仔真係用過，所以我真係知道點用。頭先搣咗第1條線先嘅，咁咧我咧會習慣係將啲水倒出嚟，跟住我就幫我個仔全面咁樣搽，佢好快乾嘅。佢一搽完咧，其實佢好快乾嘅。跟住我就會再倒，就再搽咁樣啦。我哋就 cut 第2條 second line， 搣咗佢，你就敷喺塊面度，咁樣咧就 OK 啦。唔需要敷得耐嘅，我諗敷大概10零分鐘到。其實佢乾得好快㗎。依家跟住。1包228蚊，我建議大家買2包或者3包，2包398蚊，即係1包199，3包498蚊，即係1包嚟講都係86蚊度，係啦，有4片。